黑板話：咁我哋今次會用到好多鋒利嘅雕刻刀，所以我哋有一啲安全守則一定要講清楚，請大家細心留意，如果唔係好危險。第一，我哋用開自己揸筆嗰隻手揸刀，揸刀嘅手勢好似平時揸筆咁樣就得㗎啦。第二隻手負責壓板，嗰隻手咧壓板嘅手一定要放喺把刀後面，唔可以放喺前面。如果唔係向前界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容易界親自己隻手㗎啦。第二，把刀咧永遠都係向前刻嘅，向前，唔會對住自己，亦都唔會對住同學。如果唔係就好容易界親自己。好，第三啦。遇到一啲曲線或者要轉彎嘅線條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只會喐塊板，唔會喐把刀嘅。好，咁到刻刀嘅分類，我哋每人咧都會有2支三角刀嘅，刀頭呈三角形，大小各一支嘅。我哋每人。第二款咧叫圓頭刀，刀頭呈半圓形，都係一樣，大小各一支，總共4支。咁我哋揸刀落筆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刀咧要保持30度角咁樣落刀咧。咁樣咧就會最穩定同順暢啦。咁大約得㗎啦，我哋唔係學數學，大約就 OK 㗎啦。咁三角刀咧界出嚟嘅線條咧會比較細長，咁適合咧做一啲排線同埋勾線嘅裙邊。咁另外咧圓頭刀咧界出嚟嘅線條咧會比較闊一啲嘅，適合做一啲圓形同埋咧大面積咁樣去刮走一啲地方嘅。